都係要行啦。哎呀，咁樣咧，趁工作嘅時候咧，我就練歌嘅。咁樣好啦，我哋上咗年紀啊，咁啊冇乜嗜好嘅人咧，咁啊最好啊音樂噶啦，徒弟係咪？好啦，咁我最近咧就養貓仔係啦，我頭先吹呢首歌《瀟灑走一回》。咁啊養貓仔，不過我發覺啲貓仔咧好容易養。咁我都養過狗仔嘅，咁樣狗仔約瑟車厘，我中意細小嘛。咁啊好啦，香港嘅地方，原來咧就係養貓仔係最容易嘅，因為唔會吠唔會騷擾人啊，同埋佢哋體積細啊，同埋係根本唔使點樣打理嘅。咁啊夜晚翻屋企，咁淨係餵2餐食，咁啊得咯。咁啊即係夜晚一餐啦，朝早一餐啦。咁啊大大細細我都咁嘅。咁唔知點解網絡上面咧就講到養貓仔咧，又要咁又要咁，哇！好多時間打理啊，好多時間護理清潔啊，好容易病啊咁樣。哇！我就頭痛啦，根本就唔需要咁樣咁呵護嘅，因為天生天養啦。可能我住山村啊，咁我養親隻小寵物咧就由細到大都係冇乜點樣打理㗎，因為大家香港人要工作㗎嘛，係咪？咁啊最近我養啲貓咧越嚟越多喎。本來養1隻2隻咧都幾困難嘅，咁過到第3隻咧，原來咧就越嚟越易。點解啊？工作嘅份量差唔多啫，咁啊最多都係食多啲嘢，同埋換下啲貓砂啊、紙尿片啊咁樣，咁好簡單喎。咁啊好啦，我最近咧就培育啲比較純種嘅。比較值錢，可以話值錢啲啊！香港人市儈啊嘛，其實唔係值唔值錢嘅問題啊，而係大家都中意，因為細隻啊嘛，可愛啊嘛，同埋送俾親朋戚友啊都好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好過其他東西，我覺得點解啊？年紀大嘅人其實咧係養貓咧係有福㗎喎，同埋家宅咧就係會風水會好喎。因為貓係陽性㗎，有啲人話陰食錯啦，係陽性㗎。點解啊？你唔夠正直，你唔夠純潔，佢唔會黐你。太陽唔夠溫暖，佢唔出嚟。夜晚佢只不過係打獵嘅時候嘅啫。咁夜晚瞓覺嗰陣時，咪即係點啊？俾佢活動下咯，俾逗貓棒咁等佢活動下。活動完咧，佢食飽瞓㗎啦，根本唔會騷擾主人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樣就而家今日年初4啊。係咪好旺啊？排隊啊，的士都要，咁咪傾下偈咯。咁我中意傾偈嘅，咁我唔用 Facebook 噶，我只係用 YouTube 噶咋。各位最近咧有冇有啲貓女多啊？咁同我換啦，我生咗3隻貓仔，係拿破崙嚟嘅，而家2歲半大噶啦。我梗係虧噶啦，我虧俾你哋放心啊！乜嘢貓女我都會同你交換嘅，總之係純種就得啦，甚至鸚鵡都可以嘅。鸚鵡雀仔咧，咁我都係好中意嘅，由細到大嘅。咁我而家年紀大啦，中意養育下一代，覺得佢哋好可愛，好過對住人啊，對寵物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而家年初4嘅，等你哋叫咩？留言啊！拜託。